有冇人知道呢啲係乜嘢嚟㗎？好隻仔啊 ，pigeon。呢啲係艾草嚟㗎，你睇下咁多艾草。今日過去我媽咪嗰度摘少少艾草過去俾佢。之前係攞一棵呢啲艾草返嚟，而家生到咁多，全部都係好粗生嘅呢啲。呢邊呢啲係四季豆嚟㗎，因為我嫲嫲種嘅。係你嫲嫲種嘅係嘛？同埋我爺爺。爺爺嫲嫲種㗎。呢邊啲未生到好高。因為嗰度係個新紅嗰邊嚟，所以呢邊未咁。哦，呢邊冇咁多係咪？係。嗱，而家我嫲嫲好嘅豆。呢邊呢啲都係四季豆，而家呢邊生到咁高，仲高我。呢度有少少豆開始生，好細。你睇呢啲幾多？好靚。嗯哼。你睇，嫲嫲唔知喺度整咩？整個花。你睇嫲嫲喺度整草。整草。睇見係因為佢用手。係嘛？呢兩個 B B 幾得意。用手啊，用手。雙胞胎嚟嘅。好得意嘅嘛。係啊，好得意啊！一睇見嚟就好嘛，唔係好咩？要用手。嗯。哇！弟弟咁犀利，嫲嫲幫你係嘛？可唔可以種集呢個？可以。哥哥咧？嗱，下邊呢啲係 white 嘅。係咁樣㗎，呢啲係咁樣㗎。係啊，佢下面啲顏色唔。真係咁色？嗯哼。嗱，我覺得呢個好色，好多水。嗯。Got the real gardener right here. 嫲嫲幫我哋摘，我哋幾懶。You can buy it for $100. Very cheap. I give you 10% off. Is that a pigeon? 啊咁陰公豬嘅， It's a pigeon. 咁似你嘅。 It's a pigeon. 誒，拎上去啊！放呢度。過到嚟婆婆呢度，第一時間要去買佢哋至愛嘅鹹水角同埋腸粉。呢種老式麵包鋪只有華人多嘅地方先會有。我仔最中意食呢個鹹水角。哎呀，腸粉呢個叫鹹水角啊，好唔好食啊？最愛係咪？好味啊！超正係咪？日日都掛住過嚟婆婆呢邊買呢個食係咪？婆婆你食第幾個啊？兩個。第二個。第二個。食咗腸粉之後，同婆婆去行咗一陣街，而家嚟買3隻溫哥華蟹，今晚做晚餐，一磅就11蚊9毫9，買咗3隻，一共59蚊半。今晚嘅湯係鷓鴣煲海底椰同埋川貝。我哋食飯先啦，一陣同大家分享我今日買咗啲乜嘢。今日出去買咗呢個大同電飯煲，估唔到網上亞馬遜買仲貴過門店。我買呢個係可以煮11杯米嘅大細。你哋有冇聽過一煲用3代？人走煲還在，呢個就係我買佢嘅原因。我打算留翻俾我個孫用。電飯煲入邊配有一個內膽、一個量杯同埋一個飯殼，仲有呢個我都唔知佢叫乜嘢，就係蒸嘢嘅時候放喺下面用嘅。呢個蒸格係我另外買，本身入邊係冇配油㗎。仲有呢個加高嘅煲蓋都係另外買嘅，因為放假經常冇時間煮飯，我準備研究啲菜式可以一煲出。期待已久嘅電飯煲到手，真係好開心啊！